因為電動滑板有玩緊啊，咁咧呢個好多嘢玩啊，獨木舟，你如果好爽啊，好多嘢玩嘅。嗱，順達嘅張總咧開始啦，同大家示範下係點樣，係啦個咩？Hello，我唐生。喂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喺呢個江門新會嗰個銀湖灣濱海新區嘅日出劇場公園。呢個海邊啊，幾旺！而家傍晚幾多人喺度買嘢啊、露營啊。咁咧，同大家講下呢個公園咧，全部整好晒。係啊。咁咧變咗行海邊啦。呢邊咧就有呢個公寓之前整緊噶嘛，之前拍過片係整緊。你睇幾正？即係政府出錢啊，重金打造嘅市民公園。係啊。咁咧就俾啲人休閒，係咪啊？咁咧呢啲好多都係喺附近過嚟嘅，咩廣州、深圳啊、珠海啊，或者係大家過嚟玩。咁咧當然咧，佢哋都係兩一夜要住房噶嘛。係啊。咁咧浸溫泉喺度玩嘅。我哋下一集咧同大家睇下新嘅碼頭。係啦。佢碼頭係海鮮碼頭啊。咁咧呢個公園嘅咧叫日出劇場。係啦。有廁所，有呢啲咁嘅露營，我哋行過去睇下。瞭望塔啊，星空草坪。跟住又喺度玩下風箏啊。咁咧其實好多人嘅，而家晚黑有啲人陸續走啊。係啊。早啲嘅話，嗱呢度咧基本上啲餐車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幾靚個晚下。又成條路啲。嗱，同大家行下個海邊啊。係咪好悠閒同埋好正咧？好舒適啊！就喺碧海銀湖屋企門口，即係你漁泉灣過嚟都係講緊10分鐘，係幾分鐘？係啊，咁咧都係附近，轉個彎就到啦。咁喺呢度咧就有餐車啊、嘢飲啊、咖啡啊，全部都有。哇！呢個晚霞正啊，睇落去有涼粉啊。你睇下呢啲晚霞幾正？珠海對面係珠海嚟㗎啦，珠海嘅斗門區呢邊幾近右手邊就珠海嘅金灣區，即係成個珠江西口岸嘅入海口啊呢度。大家怕唔怕水浸啊？怕唔怕颱風啊？你知唔知幾高啊？呢度幾米啊？係咪啊？你基本上颱風啊、漲潮都冇問題啊，因為佢呢個河堤好高嘅，對面係珠海嘅斗門區，斜對面咧嗰邊就係金灣區。跟住我哋睇下黃茅海，黃茅海。咁呢個位咧，佢到時候規劃都係有個叫客運碼頭喺度嘅。嗰度有閃馬嘅黃茅海大橋啦。咁咧就呢啲海堤啦。嗱啲車咧一路排到碧海銀湖啊。係啊。咁咧又有嗰個叫婚紗攝影基地啦、騎馬場啦，同埋精靈樂園啦。仲有佢嘅即係嗰啲叫兒童公園啦。係咪？咖啡廳其實咧政府就一個好大嘅咖啡廳未開放。開放咧，到時同大家去探下店。係啊，嗰個位，即係已經整緊，咁咧就暫時未開，開咗之後咧會更加多嘢玩啦。即係我哋譬如兩一夜過嚟有咩玩咧？呢個海邊，係咪啊？跟住有啱先講嘅騎馬場啊呢啲啊，浸溫泉，同埋碧海銀湖咧有好好玩嘅水上活動。係啊。咁咧轉頭咧，我都同大家去玩下嗰啲電動摩托啊，槳板啊，咁咧 let's go 出發。咁咧，我哋就去碧海銀湖同大家感受下呢啲多元化配套幾正，你睇下係咪呢個感覺真係非常唔錯。OK， 咁出發。OK。嗱，而家咧我同阿張總喺度已經攤住啦，我放大睇下。咁樣我出去啦。佢咧因為電動滑板有玩緊啊。咁咧呢個好多嘢玩啊，獨木舟。你如果係冇咁刺激咧，就獨木舟最穩陣啦。呢啲咧其實都 OK 嘅。呢個係叫好似摩托咁樣，我要轉個方向先得。嗱，我要轉個方向就開始出發啦。好爽啊，好多嘢玩嘅。好，而家咧嗱，順達嘅張總咧開始啦，同大家示範下係點樣，係啦個咩標準動作，而家開始啦。我都唔不過呢個咧就濕身肯定噶啦，嚟開始。嗱。我哋睇下，哇，成條飛魚咁，哇，張總出發啦，哇，張總，哇，張總，而家教大家咧示範下錯誤嘅方法。
好，繼續啦，張總而家同大家示範下正確嘅方法。好，嗱，趴住，跟住咧再企，開得速度咧，跟住就要企起身。我呢邊咧就好大浪啊，幾型。咁咧，我呢個船就唔夠阿張總咁快啊！成個碧海銀湖咧，3個濕地包圍。咁樣我哋兜過呢度，去捕阿張總。佢已經兜咗成個圈嘅，嗱，出完啦，幾型！關注大灣區最快最新嘅資訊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再順手俾埋個 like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。